同右鬼住埋一齊，後來其中一隻鬼搬走咗。搬走咗，究竟係邊隻搬走咗？邊隻留低咧？右鬼搬走咗，因為左鬼住晒。問題係將一段新聞反轉嚟播，會變成乜嘢呢？紋身。有乜嘢筆係最臭嘅咧？即係寫嘢嗰啲啊邊一類型嘅筆又俾個答案。係最臭我想嘅？睇到劉永璇鬥。你知唔知啊？阿 Jarvis 佢話佢知喎。咩筆？我係 BUTT 筆。 BUTT 筆。哦，唔係，最臭。你呢個係臭啫，劉永璇嗰個唔知臭。答案係雙頭筆。點解雙頭筆係最臭咧？因為點解？臭味相投。超人同神奇女俠一齊做掌上壓，超人做完咗之後，地下有一個窿；神奇女俠做完咗又有兩個窿。哇！點解呢？因為神奇女俠係女人，大家都知超人係超人未？超人係男人。超人知係阿媽係女人係人咗命㗎啦。點好學術啊，好學術啊。因為超人單手做掌上壓。 Why？冇錯，答啱咗。超人單手用掌上壓，所以有一個窿；但神奇女俠用雙手做，所以有兩個窿。